OK，咁今日喺個2月3號嘅，而家時間係夜晚6點半左右，咁啊出發去機場。今次去坦桑尼亞行山，正如片頭所講啦，今次要去行嘅山呢，就係喺非洲嘅，咁佢就係喺坦桑尼亞一個叫做克力馬扎羅山，佢係非洲最高嘅山嚟，冇記錯係5985米。今日終於就準備要去實現啦！經歷咗18個鐘嘅行程，有驚無險啊！終於由香港飛到過嚟克力馬扎羅啦！咁啊，而家係當地時間幾點呢？當地時間嘅2點半，即係香港時間嘅夜晚7點半。呢度咧，除咗呢間酒店咧以外，嗰啲地方都好貧瘠、好荒涼啊！我諗我都唔會出去其他地方活動啦。不過其實咧，呢個都呢度都唔係叫酒店嘅，比較似度假村咁嘅形式咯。嗰啲屋仔咁樣，點都好啦，最緊要有冷氣，因為真係好鬼死熱。咁轉頭咧，沖完涼我就即刻瞓覺啦，唔理咁多，因為喺飛機嗰度係冇瞓過咁滯嘅，完全。當地時間朝早8點左右啦，咁啊啱啱起身準備食早餐。咁阿豪啊影緊後面嘅克力馬扎羅啦。不過今日個天氣咧相對嚟講比較大霧啊，咩都睇唔到。同埋頭先阿豪揾咗個天氣嚟緊幾日2-3日左右可能會落雨。嚟到非洲見到第一隻貓。知你中意嘅。你覺得佢大個會唔會變成豹啊？非洲第一個早餐就有啲生果啊，同埋麵包啦。咁轉頭咧，入面有位女士就幫我哋整緊 pancake 嘅。係，仲有新鮮芒果汁。新鮮芒果汁係啊。其實琴日都已經喺度食咗嘢㗎啦，咁啊食咗一餐雞肉飯啦，即係平時我食開嗰啲。咁我食完咧就冇水土不服嘅，我反而覺得幾健康添啊。目前嚟講，so far so good，即係當地人講嘅沙華。好，咁而家正式出發去我希鎮啦。OK， 咁啊，司機車咗我哋1個鐘左右時間，就到咗今日要住嘅地方啦。Bistro，OK。黑哥和黑哥的語言是不通的。直男沒有眼睛的。呢度就真係似係一個城鎮啊，而琴日住嗰個地方就比較似村落啦，村落啦，係，即係講緊開車入去咧，要有到大門，唔知講密碼咧，先至開門俾你。係好隱蔽嘅嗰個位。講下你個胃口啊，豪，嚟到呢度有冇啲咩唔舒服啊？水土不服嗰啲？暫時冇，好慶幸冇，未有話搞肚痛。咁希望我哋到時上山個胃口都係咁好啦。食咗個 pizza， 食咗個牛肉飯，正，係咪好正？唔會 expect 到喺度食到啲咁嘅嘢。牛係出色嘅，好出色。牛係出色嘅。Okay. Becky, would you like to say hi to the camera? Hi guys, so excited. Flying out Gili. Okay. 阿豪 say 個 hi 啊。Yeah, okay. Hi. Okay. 好，咁啊，坐咗2個鐘嘅車程，我同阿豪佢哋就到咗 Kilimanjaro 嘅出發點啦。
咁因為而家個天氣都唔係幾穩定啊，有少少落雨，咁我哋就要着晒成套 rain jacket 同埋 rain pants 先。準備好㗎啦，睇邊個笑到最後，我咯。阿豪，好攰啊，想翻屋企啦。翻你媽 Becky，you good？ John, I'm good. We're You good? here. We're doing it. OK，今日基本上都係穿越呢個雨林㗎啦。呢啲 porter 佢哋孭住嘅袋咧，係我哋孭嘅2至3倍啊！你睇下最前面嗰啲 ，poly 緊。 ，OK，係啦。我哋而家成個嘅步速係非常之慢啊，慢過我哋之前平時行山。導遊咧就指住呢啲植物啊，佢話唔好掂，因為掂咗嘅話咧，成身都會好痕。係啦，咁嚟緊再上去嘅地方咧，會有更多呢啲植物嘅，咁佢叫我哋避免啊，咩都唔好掂。係啦，阿豪有咩感受？目前為止，你 playback 翻上次到成日丁嗰句，老虎打死10隻啊！我同你講， OK，睇下老虎勁啲定我勁啲啊！嗯冇蟲都唔夠我打。哼，好，行咗2個半鐘左右嘅時間，咁我哋到咗今日嘅 checkpoint 啦。Yeah。OK， Good. Hakuna Matata。 Hakuna Matata. Yeah。Come on. of course。OK， 終於嚟到第一個 checkpoint 啦。2個半鐘。 2 hours。係啊，成隊 crew 喺晒度，有廚師有 porter。係啦，咁啊，聽日繼續。OK。謝謝。聽日見，聽朝見。好大隻喎你阿豪，好大隻喎你。係咪啊？係啊，係咪吸收咗一啲坦桑尼亞嘅力量啊？OK。 Yes, before to the top we start switch. Captain, good. Yeah, good. Thank you。哇！而家行緊呢條路啊，提起我哋行麥徑嘅雞公山啊，雞公嶺啊 ，whatever， 冇咩正常嘅梯級嘅，全部都係石梯嚟。類似咁樣真係不斷爬升咯。 You just say we're halfway. Yeah, less than an hour. I think I see people up there. Less than an hour. On top of the world。 Falls. 打死20隻老虎。沙華。muy bien。沙華。OK。 mara 20 sawa, sijui amepewa 20, mtapigana maesa. Peace。咁而家喺度一路向前行咧，前面就係我哋今日嘅 base camp，嗰度就終於可以休息啊！行咗5個鐘啊！咁我哋就會喺呢度紮營，係啊，非常之開揚啊！今日一定更加凍。Hakuna Matata。Timur。Hakuna Matata。謝謝。OK， 謝謝again。
哇，crazy！哇唔得，太陽眼鏡都冇用啊！我呢個已經好多塵啦。知點解？因為我哋活喺塵世間。上到嚟3600、3700左右嘅海拔，咁個人反應都慢咗，講嘢都開始要放慢啲速度啦。This Moland, called Moland. Giants. 好，咁頭先導遊咧就同我哋解釋咗啊，呢棵樹啊，隔離矮啲嗰棵咧已經係垂死啊，應該好似已經枯死咗噶啦。呢兩棵大嘅樹咧就啱啱生出嚟嘅，而佢下面莖呢啲葉咧，差唔多有300年嘅壽命噶啦，非常之誇張啊！OK， 咁今日第3日，我哋到咗第3個 camp 啦。Hakuna Matata，Hakuna One team, One Dream all the way. to the top。 More water, More fire more fire. More water Happy people, happy life. OK。哇！咁我哋頭先喺度傾下偈嘅時候咧，突然間發現有一隻，聽導遊講啊，佢死咗啦，係佢應該死咗，因為佢係好驚人嘅，但佢竟然喺我哋唔夠5米嘅範圍出現，有咁多烏鴉，大自然法則。大自然法則。估唔到第一次見到咁嘅嘢係佢係死咗嘅咁嘅情況下。估唔到喺非洲都可以睇到山水畫。請把冰山劈開，無謂再抑壓心底愛。好，咁啊，今日第3日嘅行程就完結咗啦，又暫時嚟講完成咗啦。咁啊，又一日，咁呢3日其實都幾 tough 下嘅，係啊。但係又係咪話去到好難頂咧？又未係嘅，主要係瞓覺嗰陣時好凍，真係好凍。我哋就算用埋睡袋都係覺得凍，同埋屙夜尿咯。呢個係一個問題。係啊，唔知係咪因為高海拔咧，好多夜屙。咁係咯。點都好啦，今日第3日，咁啊，聽日就要上海拔4000米啦。係啊，咁啊，早啲唞咯。早啲唞咯。眼水啊，師傅！ What? I ask you, if you turn off the screen. If you locked it, like if it was still going or if you turned it off. 落山啦，跟住。好，咁我哋而家要下降啦，落少少，再上返去，一路沿住呢度上去頂。上山落山，上山落山，上山落山，我而家上山落山。唉，一關過完又一關啊！你以為上咗個頂，點知只係準備下一次落山，然之後再上山。過咗座頂之後呢，我哋又過第二個頂啦。我而家非常之大霧啊！隨住海拔越嚟越高，天氣都唔穩定啊！ That is the lava tower. Which one? Both, yes. 好，咁啊，
到咗今日最後一個 checkpoint 啊！七號，你好嗎？我是冠軍，我永遠不放棄。Becky，你好嗎？Nelson， 你好嗎？你好嗎？ Yeah， 你好嗎？你好嗎？ No. 哇！落雪喎，冰雹喎有。啲霧啊！哇！而家講嘢都喘大氣啊，真係唔係講笑啊！How you feel, Becky? Dying. Dying, yeah, me Dying. too. But I'm hungry. How you feel? Tower. Welcome to Lava Tower, guys. Okay, okay. 呢一個咧就係火山塔 Lava Tower， 龐然巨物啊！好，而家我哋就要直落啊！好 ，Becky， 行咗7個鐘，終於到啦！我哋個 camp 又上又落啊！今日 So pretty. That little ridge. Non-stop To the top. To the top. Non-stop. One team. One dream. One dream. One Team team. Simba. 哇！今日真係辛苦到黐線啊！係啊，長距離時間行，係啊。阿豪啦，爭啲死啊！我想同佢講，我喺上面咧，個人係又呆滯啦，又凍啦，又唔想做嘢啦。落咗4000幾米嗰座山之後，就開始暖翻呢個人，所以就不過而家大家都平安上到嚟咁啊，最好啦呢個係啊，期待聽日啦，聽日都要5點鐘起身，係啊，早少少出發。行多幾步去前面咧，分分鐘一失足直接跌翻落去你試下起點啊！開咩啊？你試下開閃光燈啊嘛！唔講嘢就落雪啦，本身咧，好似5分鐘前咧都冇咁樣嘅，跟住咧，依家企咗咗一陣啦，我都睇唔到，能見度係0啊！喂，等陣先要停一停。OK， 今日係行程嘅 Day 5， 2月10號啊，朝早6點20分。見到已經有啲人係提早出發咗噶啦，佢哋可能凌晨4點幾5點已經出發緊噶啦。OK， 非常危險啊！Respect, respect. I don't see you kissing. Yeah. 終於上到嚟一個小平原休息啦。Hakuna Matata。 Hakuna Matata. 哇 Non-stop to the top. ，Yeah。 You're doing great. OK。Rocking along. Yeah。而家先差唔多4000米嘅，好攰啊！言語無法形容嘅震撼啊！
Konnichiwa.講呢句啊！ Konnichiwa. McDonald's, French fries. OK。休息咗一陣，睇咗個風景之後，而家又開始落去啦。wameshaanza kupata阿豪，攰唔攰啊？唔該，打死2隻今次。好，行咗4個半鐘，咁啊完成咗 Day 5嘅路程啦。阿豪，我哋係咪嚟到危險嘅分水嶺咧？未驚過。 OK。霎時感動啊！咁啊，係啦。咁琴日嘅狀況就係好凍，每一次朝早起身咧都係好難頂。今次就係連瞓覺都難頂。你想屙夜尿，然之後你聽到出面啲風聲吹到帳篷係揈嚟揈去咁樣，嗰種感覺真係你唔想喐，但你又就係賴咁滯。仲影，做個心情影喎。就快電燈頂啦！There's trail going down. So the porter's going down there to take water to the base camp. OK。哇好，仲可以打死幾多隻老虎？我錯啦，尊重生命，冇打死佢哋。好，咁而家去到差唔多4600嘅海拔㗎啦，暫時未有太嚴重嘅高原反應，但就好凍啦。今晚凌晨登頂。OK。OK， sawa。Hakuna Matata。聽日點算啊？哇！頭先差啲行到嘔喎。我行到咧，我唔知啊。回氣先。OK， 咁而家係晏晝5點嘅時間啦。頭先喺個帳篷入面瞓咗3個零鐘左右，一起身就高反啦，個頭 keep 住陣痛啊，然後完全冇食慾。好，咁轉頭食完嘢再瞓覺，夜晚11點鐘見，登頂見。海拔5500米左右。行咗差唔多6個鐘。6個鐘啊！仲有300幾米就會到頂㗎啦。Michael。Hello. Hakuna Matata。唉，我係成班咧氧氣都唔係好夠啊，開始講啲嘢神志不清啊。
再繼續向前行咧，就係頂啦。你好嗎？你好嗎？OK。呢個真係太凍啦，唞唔到氣。原來凌晨開始行咗7個鐘，條路係咁樣嘅咯。做多啦，好。會再參與啲活動。Karibu sana。OK， 瞓醒之後速速落山啊！大家都想快啲返屋企，我哋就想返酒店。哇，攰唔攰？唔攰，唔攰嘅。但係唔會再上去。OK， 我好攰啊，真係好攰，行過最攰嘅山。喺度買。彷彿好似睇到自己嘅過去同埋未來啊嘛，預測到佢哋會經歷啲咩，同埋個心情變化。